如果我話今季英超最大嘅黑馬唔係車路士，唔係曼聯，而係上季差啲降班，最後只係排第17名嘅熱刺。上季踢到成盤散沙嘅球隊，憑乜嘢今季可以谷底反彈，可以重新挑戰英超嘅前列位置？係咪因為佢哋使咗3億磅買人？都唔係，而係迪沙比終於買到一班真正適合佢足球理念嘅球員。迪沙比要嘅咩？就係後場球員敢攞波，唔怕對手逼搶。但係上季熱刺做唔做到呢？答案係完全做唔到。我哋攞上季熱刺對阿仙奴嗰場做例子啊。阿仙奴全場做高位壓迫，雖然比蘇馬呢一球想拉翻落嚟幫手組織，但係熱刺後場一俾人逼，第一時間唔係諗點樣破解對手嘅前場壓迫㗎，而係諗點樣快啲帶腳解圍，又或者直接交俾門將域卡里奧帶腳斬上去，前鋒又停唔到個波。所以每一次爭頂基本上係輸晒俾加比爾，就算個波好運咁跌翻落中場腳下，又冇人敢轉身，冇人敢將個波向前帶。好多球迷都覺得東拿尼買貴咗，但係真正要睇嘅嘢係點解迪沙比肯為佢使大錢呢？因為東拿尼唔只係一個普通嘅防中，我哋睇翻早前熱刺對悉尼 FC 嗰場熱身賽啊，東拿尼面對對手做前場壓迫。東拿尼表現得好淡定，佢冇選擇回傳俾中堅或者門將重新組織攻勢，而係佢首先做個 shoulder check 先，睇清楚對手同隊友嘅企位，跟住一個轉身輕鬆擺脫對手，再一腳直線傳俾加拉加，對手成個高壓逼就咁俾東拿尼一個人破解咗啦。而呢樣嘢上季完全冇一個熱刺球員可以穩陣咁做到啊，包括新加盟嘅加拉加都做唔到。不過你可能會話熱身賽啫，對手太渣。但係睇翻數據，佢上季喺紐卡素每90分鐘平均有接近17次嘅向前傳波，仲有超過13次將個波送去前場危險位置。加上佢喺對車路士嘅友誼賽入邊都入咗佢加盟球隊嘅第一球，所以佢絕對唔係只係一個負責搶波掃檔嘅傳統6號位，佢絕對係一個全能嘅防守中場。但係淨係買東拿尼其實未夠嘅。破解前場壓迫其實只係第一步，當個波送到去中場之後，你仲需要有人將攻勢推到上去中前場，所以熱刺再買埋 M 費，呢筆轉會冇錯係真係好貴，人工仲要貴到離晒大譜。但係如果唔講轉會費，M 費同東拿尼咁啱係可以形成互補嘅。東拿尼負責後場組織，當 M 費蘭迪斯攞到波就發動攻勢。佢嘅最大特色就係佢唔怕攞波，就算對手有逼搶，佢都會主動攞波，唔會怯。佢好識用身體保護個皮球，然後再用一個轉身就扭過對手，又或者一腳直線直接揾前面嘅隊友。呢種球員又係迪沙比最中意嘅類型。M 費蘭迪斯上季喺韋斯咸已經證明咗佢有呢方面嘅能力。上季佢助攻助守，雖然最後佢所屬嘅球隊連續2年都降班。上年就係修咸頓，今年就係韋斯咸，有少少黑腳 feel 喎。但係去到熱刺，相信有更加多有質素嘅球員配合佢，理論上表現到應該係會再更上一層樓，會比上季更加好嘅。所以今次熱刺重建中場，應該係完美解決到上季一直困擾佢哋嘅問題，就係點樣將個波由後場安全送到前場。咁問題又嚟啦。如果中場終於可以將個波送上去，後防又可唔可以穩定組織到先？而呢個就要講翻熱刺另一個重要嘅 upgrade 後防線。所以今個夏天熱刺買人其實非常係有針對性嘅，專門買一啲球員係可以幫到迪沙比由後場開始組織上去嘅球員。上季熱刺左閘嘅正選係由右腳踢左閘嘅史賓斯打正選，全季佢有6次失誤直接導致對手射波。當中有2球係俾對手入波添嘅。對手一見到史賓斯落波，通常都會做前場壓迫，逼佢用唔順嘅左腳夾硬傳波或者內切。結果佢喺邊線附近就不停交失波送醫院波。其實高層同領隊都一早睇到有好大問題，所以迪沙比一邊護級，其實一邊都為下季未雨綢繆。佢喺未完季嘅時候已經同利物浦嘅左閘羅伯臣達成口頭協議，只要熱刺護級成功，佢就會免費加盟。而家左閘有羅拔臣同烏道治打輪換，史賓斯可以踢翻右閘啦。
而家熱刺防線唔單止多咗個正宗出球點，最重要係多咗個贏過歐聯、贏過英超、大賽經驗非常之豐富嘅老將帶住踢。相信下季熱刺嘅後防會定好多，對更衣室都會有好大嘅作用。但係淨係買咗個左閘仲未夠㗎，迪沙比要求中堅嘅傳控能力要夠好，所以熱刺同一時間都免簽咗班尼茅夫嘅新尼斯。新尼斯呢筆交易，我覺得非常符合迪沙比嘅思路。佢補足咗熱刺最缺乏嘅左腳中堅出球點。上季新尼斯喺班尼茅夫已經證明咗一件事，就算面對高位逼搶，佢都夠膽用波。佢上季喺英超嗰個數據係好誇張嘅，原來佢係全英超長傳最準嘅球員，竟然有173次嘅成功長傳。呢個數字甚至比一啲龍門更加好。我估唔到佢長傳拍擺原來咁準嘅喎。有佢喺度，仲可以同另一個左閘中堅雲達芬做輪換。但係迪沙比想更加徹底改變球隊用波能力差呢個問題，所以佢直接再用5000萬鎊買翻佢以前拜頓嘅舊部雲克基。雲克基係全英超最頂級嘅傳控中堅之一㗎，佢完全係迪沙比培養出嚟嘅球員。上季佢喺百里頓踢咗36場，成功短傳次數排英超第4，2000幾球嘅傳波入邊，成功率超過90%。佢最強嘅地方就係喺壓力下仍然可以保持冷靜，好淡定。所以當熱刺今季再遇到高位逼搶，相信就唔會好似上季咁對手一逼上嚟，熱刺就唔會自亂陣腳亂咁踢個波上去。因為而家後邊有雲克基負責指揮交通，加上佢同雲達芬喺荷蘭國家隊已經合作過啦，合作開添㗎啦已經，所以默契方面完全唔需要擔心。所以熱刺唔需要為羅美路上走而擔心㗎。雖然只論防守能力嘅話，雲克基同埋新尼斯絕對唔係英超頂級嘅水準，但係如果論佢哋嘅傳控能力，相信會直接掩蓋咗上季熱刺最大嘅弱點。如果再想睇佢哋後防自爆，應該幾乎唔可能。講咗咁多，點解我咁睇好熱刺今季係黑馬呢？因為最大嘅優勢就係唔使踢歐洲賽，唔需要一周雙賽。對新領隊迪沙比嚟講，簡直係天大嘅好消息。迪沙比要求對波跑動要夠多，要踢控球在腳，同以前熱刺打快攻嗰套完全係兩回事。要踢好呢套戰術，需要大量時間練習同磨合，而冇歐戰代表啲咩？代表熱刺每個星期都有充足時間準備下一場比賽，唔使周中踢完歐聯歐霸，禮拜日又要踢聯賽。上一季熱刺多線作戰，搞到出現傷兵潮。今季就唔會再有呢個問題。除咗西蒙斯之外，上季嘅傷兵都復出，有翻麥迪臣、古魯石斯基、古道斯呢班主力球員，進攻火力實會好翻好多。不過講到最後，熱刺仲有一個致命傷未解決，就係前鋒嘅入球能力差。上季理察利神係球隊神射手，但係各項賽事都只係入得12球，而蘇蘭基更加差，只係入得6球。對一隊想挑戰前4嘅球隊嚟講，就明顯唔夠班啦。如果熱刺可以買多一個真正入到波嘅前鋒，呢隊波今季嘅上限會再高啲。不過熱刺球迷唔需要擔心，迪沙比講到明會再簽多1至2個球員，傳緊熱刺對高洛比、加普或者拉舒福特有興趣。所以今個轉會窗熱刺已經解決咗大部分嘅問題。唔知你哋又睇唔睇好今季佢哋？最後想問大家一個問題，你會俾幾多分熱刺轉會窗嘅操作？如果可以再買多一個球員，你會買邊個？留言講講你嘅睇法。我哋下條片再見。